大家好，我係灰草，咁今日係 Reverse 26SS 嘅恤衫 sample 介紹影片。好，咁呢個恤衫嘅 sample 咧就擺咗喺後面啦。咁我之前亦都講咗啦 ，Reverse 第一次嘅 release 係有西裝外套啦、西裝褲啦同埋恤衫嘅。咁西裝外套同埋西裝褲嘅呢個 sample 介紹影片咧就喺呢一度，即係呢個右上角嗰度啦就可以睇到啦。咁如果未睇嘅都請去睇一睇先啦。不過其實就係我而家着住嘅呢個西裝咁樣啦。咁我今日就嚟介紹呢個恤衫嘅 sample 嘅。咁首先循例講一講先啦。Reverse 係我自己設計同埋 direct 嘅一個服裝品牌啦。咁個 concept 主要就係一種矛盾嘅美咧，就係將一啲有違和感嘅嘢結合埋一齊啦，展現嗰種由矛盾而生嘅嗰一種美啦。咁呢就 Reverse 嘅 concept 啦。咁第一次嘅 release 咧會喺3月中旬。就對唔住啦，我暫時都未有一個最確實嘅一個日期啦。咁應該過2日我就會公佈呢個實際嘅 release 日期啦。咁請大家追蹤 Reverse 嘅呢個 IG 啦，咁就可以收到呢個 Reverse release 嘅消息咁樣啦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嚟介紹呢個恤衫嘅 sample 啦。Let's go！ 好，咁首先就俾我講下呢個製作恤衫嘅背景啦。咁其實我就係發現一個現象啦，就係好少單着恤衫嘅一啲穿搭咁樣啦。咁其實點解會咁呢？其實恤衫嘅搭配咧係有啲難度嘅。咁即係講起恤衫啦，咁通常就係返工啦，可能學生即係好似我咁樣嘅學生咁樣，平時返學會着恤衫打呔咁樣，即係恤衫好少可以喺一啲便服嗰度用到咁樣啦。但係就算佢真係用到啦，佢通常都係愛嚟做內搭咁樣啦，即係就好似咁樣啦。咁其實點解呢？其實係有一個原因喺度嘅。咁就係單着恤衫嘅時候咧，即係最 basic 嘅嗰種恤衫啦，其實就係好單薄咁樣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即係咁樣正常體型嘅人單着一件恤衫咧，就會感覺好單薄啦，咁個人好似好冇精神啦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因為恤衫佢本身係俾你攝衫啦，咁所以佢個衣長做得比較長啦，咁所以就會睇落好冇精神啦，同埋好單薄咁樣啦。但係可能海外嘅呢一啲人，即係比較肌肉男嗰啲咧，佢哋單着恤衫都可以好靚啦。但係我哋講翻正題啦，即係我哋普通呢啲體型嘅人，齋着呢個恤衫咧就會好單薄咁樣啦。咁所以單着恤衫嘅穿搭就會比較難啦，亦都會比較少見咁樣啦。咁所以就係因為咁，我就想設計一件單着都可以好靚嘅一件恤衫咁樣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呢個 Reverse 嘅呢個恤衫製作嘅呢個背景咁樣啦。咁講咗咁耐，我相信大家都好期待，想睇下呢件恤衫到底係點啦。咁我而家就即刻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咁今次 Reverse release 嘅呢個恤衫就係呢個 Zip Design Shirts， 係咁大家就睇下啦，就係咁樣嘅一個恤衫咁樣啦。咁相信最吸睛嘅就係呢一個拉鏈位啊，即係亦都好似我啱啱個名咁講啦，就係 Zip Design 啦。咁但係我呢個恤衫咁樣攞住咧都好難去講解，咁所以咧事不宜遲，就等我着上身同大家講解啦。係咁，首先就係最基本咁着咗呢件恤衫啦。咁頭先唔記得咗講啦，我呢件恤衫製作嘅理念咧，除咗係單着都可以好靚之外啦，亦都係希望可以製作一件比較休閒嘅一件恤衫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平時出街，即係平時一個便服亦都可以用到嘅一個恤衫咁樣啦。好，咁首先就同大家講下呢個恤衫嘅一個 concept 啦。咁首先呢個恤衫咧，最吸睛就係呢2條嘅拉鏈啦。好，咁其實呢條拉鏈咧個靈感就係嚟自於呢個皮褸啦，即係呢個 Riders 嘅呢個拉鏈啦。咁其實嗰個皮褸嘅拉鏈就係喺一邊咁樣上去噶嘛。我就係攞咗佢呢個形狀啦，之後就咁樣上去嘅呢個形狀咁樣啦，就係個靈感嚟自於皮褸嘅一個拉鏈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呢個拉鏈嘅設計就可以令到成件衫更加立體啦，就冇咁單薄啦，亦都可以更加休閒咁樣啦。咁就係解決咗一開始講嘅單着恤衫會太單薄嘅呢個問題啦。因為就有呢2條拉鏈啦，咁所以佢呢啲布咁樣嘅呢個拼接咧，都係有一個立體感咁樣啦。咁所以單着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太單薄咁樣啦。咁其實除咗呢條拉鏈之外咧，我喺呢個手嘅位置咧都係整咗一個拉鏈啦。咁呢個位嘅拉鏈，相信大家都應該明白啦。個靈感同樣都係嚟自呢個 Riders 嘅呢個拉鏈啦。咁就係啲人會着住嗰件 Riders 嚟揸電單車咧，咁就係類似防風啊，定係愛嚟揸電單車咁樣，即係類似咁樣嘅設計咁樣啦。咁除咗呢2條拉鏈之外咧，我同時亦都喺呢個領尖嘅位啦，
做咗一個銀色嘅一個領尖嘅設計啦。咁呢個銀色嘅領尖咧，同樣都係靈感嚟自於呢個 Riders 啦。就係大家通常見到 Riders 嗰個領口通常都有嗰個銀色嘅鈕啦，去固定住咁樣啦。咁我呢個就係吸取咗佢呢個嘅設計啦，就係有一個咁樣嘅領尖啦。咁其實呢度亦都係我比較中意嘅位嚟嘅。咁咧其實我打開咗嘅話咧，嗰個領口就會變成咁巨大啦。咁當我呢個領尖位打開咗之後，再着外套咧，咁佢呢個 layer 咧就會更加靚咁樣啦，即係就會咁樣。咁總之就係 layer 嘅時候會更加靚啦。但係如果係單着嘅時候咧，咁樣扣埋，我覺得都係好靚咁樣啦。咁除咗呢啲設計之外咧，我喺背後咧亦都係做咗一個破壞嘅呢個設計啦。呢度有少少一個破壞咁樣啦。咁喺着外套即係 layer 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會多一層嘢咁樣出嚟咧，就會更加靚啦。但係我知一定會有人可能會唔中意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呢條嘢嘅話，其實都好簡單，你只要就係只要你將佢攝埋入面咧，基本上都係見唔到。我而家應該攝得唔係咁靚，但係總之攝咗入面咧，嗰條嘢就會見唔到咁樣啦。咁就係一個你可以自己調節嘅一個設計咁樣啦。但係我個人就幾中意呢個 layer 咁樣嘅設計咁樣啦。係咁，首先整體成件衫嘅設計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接下嚟我就拉開呢啲拉鏈俾大家睇下，可以做到啲乜嘢嘅變化出嚟咁樣啦。咁首先咧，呢個手嘅拉鏈咧拉開咗就係咁樣啦，即係都係有啲型。咁首先呢個手嘅拉鏈咧，我拉開咗咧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其實同 Riders 係一樣啦，即係都係一個三角形咁樣嘅擴張啦。咁當然啦，呢邊都係可以打開嘅。係啊，呢邊都係可以打開咁樣啦。咁之後呢兩條拉鏈咧，亦都係可以打開嘅，就係咁樣打開咗之後咧，就係會有一個咁樣嘅一個形狀啦。咁就係呢度係有一個比較闊嘅形狀啦，跟住上面逐漸咁樣收窄咁樣啦。就係我覺得一個幾靚嘅一個形狀啦。咁同樣第二邊我都開埋啦，就係咁樣。咁當你打開咗兩條拉鏈啦，咁佢成件衫嘅版型咧亦都唔同咗啦。咁呢兩條拉鏈分開咗之後，亦都有一種全新嘅一種感覺咁樣啦。之後拉開咗條拉鏈同埋我冇開條拉鏈啦，嗰個版型啦同埋成個嘅面貌咧都係完全變咗唔同咁樣啦。咁除咗全部開晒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就係開一半咁樣啦。係咁樣就係開一半咧，就係有一個咁樣類似喇叭形嘅一個擴件咁樣啦。咁就可以作為一件普通嘅恤衫啦，但係有少少嘅亮點咁樣啦。係，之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位咧，就係我呢度有個口袋啦。咁呢個口袋有咩重要啊？就係咧，我自己好中意嘅，即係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呢個口袋咧係被分開咗，即係呢度係一個口袋啦，即係呢度有剩低嗰個口袋嘅一片啦。我個人係好中意呢個設計啦，因為我係個人好中意呢種分裂咗嘅嗰個感覺啦。係咁，我而家就着咗呢件西裝褸啦。咁我示範埋，當我打開咗呢個領尖嘅扣之後咧，會發生乜嘢事啦？咁當我打開咗呢個領尖嘅扣之後咧，我可以咁樣打開啦。咁其實我呢個嘅領口咧係做得比普通嘅恤衫大啦。咁所以我呢個 layer 嘅時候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即係就係好巨型嘅一個領口啦。咁當然啦，你放開咗就冇咁巨型啦。但係就係咁樣嘅一個感覺啦。我個人係幾中意呢個感覺啦。咁所以大家 layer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試下咁樣嚟打開呢個領尖啦。我個人覺得呢個設計係幾好啦。咁之後我背後咧係咁，背後喺 layer 嘅時候，亦都會露出少少嘅呢個白色咁樣啦。咁個感覺就係幾靚咁樣啦。我個人就覺得係幾靚咁樣啦。好，咁其實呢件恤衫設計嘅介紹咧，都介紹得七七八八啦。咁之後我就講下呢個細節位咁樣啦。咁首先呢啲拉鏈位咧，我全部都係用咗一個 YKK 嘅拉鏈啦。即係我身體嘅呢兩條拉鏈啦，同埋我手嘅呢兩條拉鏈咧，都係用咗一個 YKK 嘅一個拉鏈咁樣啦。咁之後呢件恤衫嘅呢個布料咧，就係用咗77% 嘅 polyester 啦，20% 嘅 rayon 啦，仲有3% 嘅 spandex 啦。咁呢個布料有咩好處咧？咁首先佢就係呢個抗皺啦，大家睇下，我而家咁樣鏈巢佢啦，但係我打開佢啦，我揈幾下，基本上都係冇任何嘅呢個皺紋啦，即係就算係有都係少少咁樣啦，係咯。即係佢就係一個抗皺性好強嘅一個布料啦，咁所以基本上都係唔需要去燙啦。咁對於我呢種懶人嚟講咧，都係比較適合嘅。咁總之呢件恤衫嘅面料就係抗皺啦，跟住二嚟就係呢個恤衫咧，基本上佢係唔係幾透嘅，即係大家望下，其實我喺入面雖然係有着底衫啦，但係都冇點透到個底衫出嚟啦。咁所以佢呢個防透性都幾好啦。咁仲有就係呢個布料垂墜感都幾好啦。咁所以亦都可以配合我呢個拉鏈嘅呢個設計啦，即係打開咗個拉鏈咧，佢都係會有少少垂落去嘅嗰個感覺啦，即係佢呢啲喺入面嘅呢啲布料，佢都係一個好靚咁樣跌落去嘅感覺啦。
咁呢個就係大概布料嘅介紹啦。好，咁以上就係呢件恤衫 sample 嘅介紹啦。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咁我自己就認為呢件恤衫呢，其實應該會喺呢3樣 item 入面應該係最賣得嘅嗰樣 item 啦。咁所以呢件恤衫嘅 sample 我都另外開咗一條片嚟拍咁樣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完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人呢，都記得 like 啦。咁亦都可以 comment 去預想一下呢件恤衫嘅價錢會大概係幾多啦，俾我可以去參考一下個價錢咁樣啦。咁亦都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。咁仲有，如果未訂閱嘅話，都請訂閱啦。跟住仲有，如果你對呢件恤衫有興趣嘅話咧，都請 follow Reverse 嘅 IG 啦。咁之後價格啊、尺碼同埋 model 相咧，都會喺嗰度公佈嘅。咁所以對呢件恤衫有興趣嘅人咧，都請 follow 埋我 Reverse 嘅 IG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咁完啦，拜拜。